個哥哥係講得幾旁邊人都聽得啱咯。出啦。我同個女性朋友，你先唔好講同佢有乜嘢啦。我同個女性朋友食餐飯，你就揾個大佬嚟揼我，咁即係我完全就真係自己出去同女人完去食全係你話飯，點就點噶咯喎，大咁多日老婆唔佬。睇佢同人哋啲女人出去食飯啊？咁你話係正常係邊個都講唔落去啦，係嘛？但係我覺得阿哥哥可能成晚講得最啱啊，哥哥就係阿哥哥呢句説話咯。咪可唔可以俾我我好講句啊？想知道，啊，你就可以啊講啦。我好想知道你對你老公唔好嗰奶粉錢你陣時係點講，你對俾阿佢嘅？標標講下先啦，佢連咗上嚟好耐㗎啦。好，唔係，即係其實我都好認同頭先嗰個哥哥講嗰句説話咧，即係佢吉咗你十幾次，你都唔似打佢十幾鑊咁嗰隻咧。你到底打咗佢幾多鑊啊？咁多年嚟，姐姐，即係佢可能打佢老公打咗百幾鑊，佢老公先吉佢十幾鑊，就係咁樣。我真係唔知點算。正常，我之前一開始我講咯，我哋大家都係和平共處噶嘛。雖然咧係入罪過嚟，但係我哋互相都尊重嘅。就係發覺點解唔對路嘅，開始梗係唔好意思講咗佢噶嘛。咁時間慢慢長啦，咁發覺有啲唔對路，咁咪問佢，同佢講咯。咁佢又話：哎呀，因為幫大佬開車噶嘛，喺嗰間廠嗰度。佢話攰咯，又點又成啊，揾藉口咯。咁一而再，再而三，時間長啦，咁梗係會有拗撬噶嘛，係咪？問題係你睇下你又要裝監控，又要裝定位，你又要視頻。咁佢都唔肯掂我咯，咁我梗係會有諗法噶嘛，咁我梗係要裝呢啲嘢噶嘛，冇我明可能我哋你明姐姐，你女要俾佢監視可唔可以回答下我？你認為你對你老公唔好嘅就係乜嘢嘅啫？你對你老公唔好係點樣嘅？我好想知啊！好好啊，唔係啊，你成日講話你對你老公好好，係咪？但係你對佢唔好係點樣嘅啫？都冇咩唔好噶。即係你幾個大佬打嘅次數都仲多過你吉係啊，金嘅次數。咁頭先你講嘅，你對你老公好好，你掹咗佢條褲，咪燒埋啲燒仙草，你咪對佢好好，咁其他唔好嘅係點樣嘅啫？佢食我嘅，着我嘅，用我嘅嗱嗱嗱，連佢就係單憑你連佢嗱姐姐媽唔小心跌親個腳，冚親條腰，咁佢都要喺我呢度攞錢過去嘅，係嘛？咁點講咧，係嘛？誒，靚女，打佢都係因為佢唔嗱，你聽聽話我講啦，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啦，6年啦，因為你話你30幾歲，我聽你把聲咧，講真嗰句真係唔係30幾歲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把聲有啲乾啞，有啲你唔好乾啦，啞你聽我講埋先啦。你30幾歲啦，嗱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想實際解決問題嘅，咁啊都耽誤咗6年啦。你依個咧，我同你講，佢趌尾身嚟嘅話，咁多年趌尾身嚟就係趌尾身嚟㗎。你咩啦？你換一個啦，你過主啦。真係嘅，好真心嘅説話嚟嘅。你喺度糾纏冇用嘅。你依家嘅你咁樣糾纏，人哋都冇可能趌得起身嘅。真係人哋對個男人都趌得起身，都冇可能對你趌得起身啊！唔捨得啊，唔捨得嘅咁樣呢。嗱，阿姐姐，你唔捨得呢，你首先由基本咁樣去改變，你唔好一喐呢就揼鳩窒人哋。首先呢，你要相信佢，唔好安裝個定位，亦都唔好安改變唔裝呢。到噶啦，小圓冇得改變嘅，你信我講啦。你成日比個地主婆仲要犀利，點樣改變到啊？你諗下，佢話啦，你居然話有人話，即係有3個大佬，佢都仲要人哋入罪喎。你點知呢啲係咩家庭嚟嘅？仲話咧一嫁入去派人哋恰佢喎，係嘛？你啲咁嘅人邊有人恰到你啊？係咪先？你講，你真係可以國際玩笑咩？你倒數第一你咪，改變唔到噶啦，你咁樣啦，你換一個啦，過主啦，真係嘅。你以為咁容易如果你真換得到嘅係確係恨嘅話，你一係叫阿唔講又唔係邊個啦，買菜話邊個咧買條假唔想買㗎，呢啲買嗰個又可以我喎，落去先啦，俾咁都係其他人上嚟有感情啊嘛，係咪？喂，姐姐，我諗到啦，我加咗100幾個轉上嚟，想同你分享下你點樣可以對你老公好啲啊。你講啊咁。首先咧，你就綁起佢，跟住之後咧，一個錢一個錢咁樣揼佢，愛佢，一個錢揼佢，愛佢，一路係咁講話愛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樣佢就會愛你更多，咁你咧又對佢更好。嗱，呢個就第一個方法。
你嘗唔嘗試下？咁佢就趌得起身㗎啦。梗唔得啦。以為係人哋喺嗰啲家庭長大，本身佢都已經好自卑嘅，你嚇一嚇佢就縮噶啦。講真嗰句，佢本身好自卑嘅，喺嗰啲仲入埋罪，話俾你聽啦，本身都係非常之自卑嘅，要你不停咁樣去鼓勵佢。你唔單止唔鼓勵佢，你仲恰到人哋阿媽唔認得，咁你叫人哋點趌得起咧？但係個問題係點樣佢唔會叫覺得，但係個問題係佢唔覺得佢對佢衰啊嘛。個問題係就係佢覺得佢對佢好啊嘛。咁佢而家咁話點算啊？係嘛？咁佢咪一個錢一個錢，100蚊100蚊，一個100咁樣掉過去。窮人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女人窮咧仲話乜嘢？如果男人窮真係好可憐嘅，話俾你聽啦，真係好可憐嘅。一個男人如果佢即係佢窮，佢唔識得呃，佢真係好可憐係嘛？嗱，你到底係點？你而家到底係點樣先？咁而家你個老公而家點樣先？上一次揼完佢都走樓咯。你上次揼過佢係咪？係啊。咁佢走咗去邊啦？而嗱，家呢個姐姐仔頭先下邊嗰個姐姐講得好啱嘅，你依家係玩翻佢，你話隔1分鐘一皮，隔2分鐘2皮，係啦，咁佢啊，你睇佢起唔起得身啊？係啦，唔係啊，佢已經打咗人哋啦，戇居冇可啊！能嘅。你以為係女人啊？冇可能嘅。佢打咗人哋，人哋逃走咗係咪啊？係啊，我想你講嘅，係啊你加到上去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哋唔可以咁樣再咁樣你加到上去，如果你咁樣到時佢一樣攞翻嚟嘅嗰啲錢啊！佢 cut 咗落去係咪啊？你哋唔可以咁樣做㗎，你哋唔可以話叫佢俾揼錢俾佢㗎，你咁樣係好侮辱呢個男人㗎。呢個姐姐落咗去啦，唔知佢咧。其實我係喺度啊，佢一米啊！姐姐，你頭先有一句話，我建議你以後你千祈唔好講。你話你食我嘅，你着我嘅，乜乜物物，你千祈唔好講。我啱聽唔清楚。你老公離開你啊，一樣有得食有得住㗎。唔係佢有手有腳嘅啫，其實咧可能當時環境差，跟住儲唔到老婆，所以咧佢先至走咗過去你嗰邊咋。與其我咁，人哋而家隨便出去揾份工都有工資啦，喺你屋企冇工資啊，姐姐。同埋點都係有感情先結婚啊嘛，我真係完全真係佢買隻豬仔翻嚟養咩？以為咁嘅情啊！係啊，姐姐，我覺得啊，我養隻狗仔啊，都俾你又唔係話通街可以是但咁拖個人過嚟就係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姐姐，佢點解依家仲要呢個女嘅咧？唔係呢個男嘅咧？小月話乜嘢？點解仲要呢個男嘅咧？因為喺你呢個世界上，佢揾到個有佢得，梗係又同佢有一定嘅感情啊嘛。佢諗住佢食得住佢，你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。嗱，我想講，因為咧，我忍唔住加價上面。啊，你講。我明白，我成。哇，當初同佢一齊咧。你俾我講埋都係有感情噶嘛，梗係大家我知道你好深厚感情啊！你個心口度，我心口度咧，你係乜歪晒噶啦，我都知噶啦。但係咧，大家咧咁正義咧去同你講咧，你咁樣唔得咧，你都係聽唔入耳嘅。所以咧，我用一個咧反轉嘅方法咧去同你講咧。佢聽唔明啊！唔係咯，就係話咁正義嘅方法咧，係同你講咧，係你聽唔明嘅，所以我咧要用一個反轉嘅方法去同你講咧，你咧應該先聽得明嘅。所以你同我講豬仔啊、狗仔啊、雞仔啊，乜嘢都冇用嘅。所以咧，我就話勸翻咧，下邊一米姐姐同埋咧上邊第2米嗰個姐姐咁樣講咧，都係冇用嘅。你咁樣勸佢係冇辦法嘅。你咧咁佢而家走咗路啦嘛，咁你有定位噶嘛，咁你咪追蹤翻佢咯。你追蹤翻去之後，咁你翻嚟咧，你就用翻第二啲方法咧去對翻佢，咁啊睇下有啲咩效果咯。我覺得好難啊，好難啊，太專制啦。冇用嘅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你知唔知道咩叫做生理性喜歡？如果一個男人生理性喜歡一個女人嘅話，唔使你講佢都會擒你嘅。但係咧，而家你老公對你咧係生理性恐懼，你哋冇得掹噶啦。佢趌唔起噶啦，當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有生理性嘅，唔係信號唔好，我啱先閉咗你咪啊，佢應該聽唔到你哋講嘢嘅。佢個咪有問題啊，姐姐你個咪有問題啊。咁樣啊？你係聽唔到佢哋講嘢啊？聽到啊，聽到佢講嘢。係啊，我依家聽唔到啊，唔知點解。佢聽唔到你哋講嘢，佢個咪。佢啱啱就聽到你哋講嘢啦，你問佢聽唔聽到我講嘢？我就話冇晒聲音啊。我講嘢啊。聽唔到。我又冇信號啊，我以為。
姐姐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唔到啊，佢聽唔到你講嘢。咁嘅情況我要點啊？嗱，我都話佢聽唔到你哋講嘢噶啦，姐姐，佢係一直都聽唔到我哋講嘢啊！佢聽唔到你哋講嘢。佢係一直都聽唔到定依家聽唔到啊？依家佢之前應該係之前嗰有段時間聽唔到你哋講嘢。其實佢要攞落咪再上嚟啦。小燕姐姐，咁好似依家咁嘅情況，我應該點做咧？你話？你咁樣你落咗去就上翻嚟，你落咗再上翻嚟啊，好唔好？喂喂喂喂喂，我有事啊，我聽日練啦，好冇？小燕姐姐，咁咪由得你，如你可以而家練，你可以聽日，你可以而家練上嚟啊！聽日啊，聽日啊，我話佢有事依家有啲啊，算啦，咁算啦，買貨啦，買貨啦，唔好嘥時我落間。嚟啦，拜拜。佢聽唔到啊！呢個姐姐唔同佢老公唔制噶啦。你諗下，縮咗有乜可能仲會豎翻起身啦？冇可能嘅。啱啱邊個嗰個講話咩一次又10000蚊，有乜可能啊？點樣都冇可能，因為咧佢嗰個男嘅其實佢明白㗎，嗰10000蚊即使佢得到咗，跟住咧嗰個女嘅都會喺佢身上面攞翻走嘅。冇用啊，生理性喜歡你真係人哋都講。因為佢整個人生所有行一步每一樣嘢，呢個女人都要把控嘅，係一個控制欲啊！小圓係啊，我聽日唔開啊，我睇下朝頭早開唔開得到啊，因為我下午啊，我開唔到嘅應該。咁我要翻佛山啊，然之後咧我過去我支氣管唔得。你幾日冇洗頭啊？你個頭真係好得人驚喎。我唔夠膽講嘅，拉近啲多啲人話我。我意思即係我意思，其實咧根本上線上線下嘅人咧聽到咧，根本佢就心理上咧就歪乜乜都一曲嘅。咁根本上咧就教佢咧點樣勸佢咧，其實都冇 Q 用，根本就冇 Q 用嘅。佢根本都係對待動物都唔會咁樣啦，何況對待自己個老公，根本有嘥 Q 氣嘅，同佢咁樣講，咁我梗係要反轉個傳統咁樣佢去。咩轉啫？你叫佢走咪得咯。啊個死佬話我條頸粗過條鏈啊！叫佢揾翻第二個，佢仲有可能呢一世仲可能仲有9針打，佢喺呢個佢仲有第絕對冇得二個可以打㗎啦。揾，第二個一見到佢你聽我講啦，佢揾第二個可能仲跑啦。你聽我講啦，佢加速度添啊揾第二個，仲有可能仲有翻2-3次9針打下，佢喺呢一個絕對一次都冇得打㗎啦。唉，你成日楞住佢，你好多痰啊！我條氣管促上嚟啊，促上嚟啊！即係其實我明白係好正義啊！我日日都聽小圓姐姐，我好中意小圓姐姐聽啲正義㗎。我有係啊，時你唔好睇我樣啊！啲人問我啲幾耐冇洗頭啊！我都想講好正義嘅嘢㗎，但係你同呢啲心理歪啲呢啲嘢嘅人講嘢咧，你冇得咁樣咁正義咁樣講㗎，你一定要係反思維咁樣去講。佢聽唔明嘅，點反思維嘅啫？唔係咯，你要反思維同佢講嗱，你綁住佢，你掉啲錢俾佢，睇下佢有咩效果啊嘛？你睇下佢點會聽咧？聽唔明㗎啦，我放你落去睇下佢聽日連上嚟啊，好唔好？好啊，我睇下聽日追唔追加到，同埋你咧個頭笠咧，你要噴下嗰啲乾爽嗰啲。我知㗎啦，今日比較瀨啡啊，我2日冇沖涼啦。今日就算你係點樣嘅形象，我都係咁喜歡你嘅。多謝晒。我今日見到你喺度扮公雞叫啊，笑到我死嘅真係。哦，嗰啲視頻嚟嘅啫，唔係我乜嘢嘅。笑到我死啊！你點樣？你可唔可以扮一次啊？再？唔得啊！我個喉嚨咧氣促啊！我已經好多人冇開過播噶啦，我今日先至開播咋，我隔咗6-7日冇開播噶啦。係啊，你唔好再喺度。我係夾硬開播嘅啫，我夾硬開播。醫生叫我休息1個月，我唔捨得大家。係啊，你飲多啲羅漢果，你飲多啲羅漢果沖嗰啲乜乜。OK 啦，咁我放你落去先，因為好熱啊，我準備買嘢啦嚇。係啊，唔好涼咁多冷氣啊。好多謝。拜拜。有人話咧，2日冇沖。